2009年2月22號係我哋教會首次舉辦嘅新酒恩膏報道音樂會。當日各部門嘅弟兄姊妹上下一心，各盡其職，用行動表達佢哋對整個聚會嘅期待。而家等我哋一齊嚟回顧一下當日一啲新朋友嘅回響。可能以前真係雖然我受咗浸係基督徒，但係好多時都同神個溝通比較少啦。咁而家即係終於感受到佢嘅説話咯。好深刻就係好多時候嘅理想、我嘅難處、苦處或者我嘅其他覺得好無助嘅地方，佢都同我講，咁就佢會幫助我。我好開心咯，我信咗神咯，因為喺恩賜播種期間呢，我聽到神話俾我聽，我性格啦，係啊，話我外表好似個玻璃樽，內裏好脆弱，事實係咯。我亦都係一個唔容易相信人嘅人，係講我感情方面，係講我係受過傷害，係的而且確係個感覺到我家庭冇乜溫暖，係呢個要係神話俾。即係話講出嚟嘅咯，係咯，呢係我內心嘅感受。我相信佢會日後都會陪伴我左右咯。十成信咯，跟住同埋特別係講揸車嗰啲啊，跟住出個事啊，好似都中晒啊，係咯，跟住同埋中意旅行啊、玩啊，都係咯，就唔係其實好多嘢都講中咗好多，我真係唔知點講，咁大張。都中晒，我好驚。當日一班嘅音樂侍奉者，除咗喺台上面演奏同和唱之外，佢哋更會走到落台下，為一啲嘅新朋友去恩賜運作。我哋一齊嚟聽下佢哋身兼兩職嘅體會。其實喺今日出嚟之前，自己內心都好期待啦，因為即係亦都感謝神啦。我見到其實教會入邊一個咁新嘅模式嘅方法啦。除咗我哋自己，我屬於譬如 music team 一部分之外咧，其他頂尖好多，譬如負責整個嘅現場啊嘅人流嘅分佈啊，或者係統籌所有嘅細節嘅頂尖會都做得好好咯。我感謝主就係話，我哋即係呢間教會能夠好有彈性嚇，讓神喺藉住佢俾我哋嘅方法當中，我哋都能夠承接得到。咁雖然今次可能我哋第一次嘅時候大家唔好習慣啦，或者台上都可能有音響上啊，可能唔係話最盡善盡美啊，大家都感受到其實大家都同心啦，同埋自己上邊我負責吹笛嘅咁樣嚇，但係吹笛嘅時候，我覺得都好放鬆，能夠好感受到即係當時吹呢首音樂嘅時候嗰種嘅感覺，就唔會話好似好緊張啊，好唔習慣咁樣咯。咁就都好得意嘅，因為禱告嘅時候咧係收到一個朋友嘅資料，咁就都多嘅。咁就第二個就收得唔係好清晰咁樣嘅，咁我就都放低唔理啦咁樣啦。咁就後尾真係現場嘅時候，我即係有時間做到一個咯，即係到第二個嘅時候，其實我已經要上翻台吹笛咁樣啦。咁但係感謝神就係嗰個朋友就事先收嘅資料咧，咁嗰個朋友聽完之後，雖然冇即時決志啦，佢即問翻帶翻嚟嗰個嘅姊妹啊，你咪講咗嘢俾佢哋聽啊，你咪首先講晒俾佢知，咁佢覺得都有80幾準嚇，咁佢都覺得係好準確。今日當一嚟到呢個聚會嘅裏面呢，神嘅恩膏咧係好勁嘅，特別就係話當全位牧師咧上到台上面咧去作一啲嘅簡介嘅時候咧，其實當其時又好喺台上面咧好感受到咧神嘅聖靈啦、恩膏啦、同在啦，每一樣嘢咧係突然之間係超自然咁臨到喎。另一部分咧就係恩賜運作啦。咁其實係我哋喺恩賜運作嘅裏面咧，都好感受到神嘅同在，因為我自己兼顧嘅崗位咧就係要走嚟走去啦。咁但係咧喺成個過程嘅裏面咧係完全咧，你會覺得好順暢啦，好自然啦，甚至乎就係話完全唔會覺得就係話唔知點樣去直情投入翻喺恩賜運作嗰部分嘅裏面喎嚇，你一坐低落去呢，其實你就即時可以運作到嘅喎。咁所以其實即係喺我自己今日能夠有機會參與呢個嘅報道音樂會啦嚇，咁我覺得好榮幸。以下係其中兩位領袖分享佢哋對呢次聚會嘅感受同期望。咁我覺得今日即係一個新嘅嘗試啦。但係如果以一個嘅新嘅嘗試嚟講，係一個都非常滿意啦嚇，因為我睇到。即係雖然弟兄姊妹即係喺台上侍奉嗰班啦，即係有部分有少許嘅緊張，但係睇到佢哋即係整體嚟講就我覺得佢哋好努力咯即係佢無論喺練習啊喺現場嘅水準啊，都係即係喺我預期之內有某個程度上嘅滿意啦。咁當然啦基本上最期望嘅係就
會能夠達到就係帶到更多人信主啦，即係藉著呢個嘅音樂報導，咁多弟兄姊妹帶領佢哋嘅親友啊翻到嚟當中去即係一方面去藉著詩歌感受到神嘅同在啦，咁另一方面我都期望就係話我哋即係喺音樂上面嘅改善啦，因為今次我哋係以一個最即係以我呢一 team 嚟講係以一個最簡單嘅形式去表達嘅，咁我期望下一次就會即係嘗試多啲嘅編排，希望藉著呢樣嘅即係藉著一樣咁好嘅媒介啦，呢個音樂神所賜嘅一個工具，佢真係讓人哋感受到即係神嗰種嘅真實同埋同在啦。我覺得咧今日呢個聚會非常之成功，第一個感受咧就係我覺得個氣氛好好個氣氛即係弟兄姊妹同埋啲新人咧都好享受同埋好融洽喺個好特別神嘅同在嘅氣氛底下咁第二個感覺咧就係當我恩賜運作嘅時候咧，發覺有真正嘅 music team 喺度敬拜讚美，用心靈誠實去敬拜神嘅時候係好唔同嘅，同我哋平時喺啲食肆或者街外，即係好容易恩賜運作同埋好 flow 嘅呢個係我發覺個優勢係同之前唔同嘅就係有大衛嘅敬拜團隊喺當中而我哋喺當中恩賜運作，亦藉咗呢個新皮袋咁我感受到而家神嘅流動咧，只係一個開始嘅啫係一種嘅油嘅恩膏咁但係嚟緊嘅日子，我好期待同埋相信咧，會有酒嘅恩膏出現，跟住係一級一級咁樣上嘅。但係當酒嘅恩膏出現嘅時候，就好犀利嘅我期待就係啲神蹟奇事會喺座位度發生啦同埋好多嘅恩賜運作嘅準程度一啲嘅知識言語即係好似 Paul Cain 同 William Branham 嘅程度會出現同埋咧啲人一入到嚟神嘅同在當中嘅時候咧，已經俯伏同埋震撼㗎啦，即係佢哋嘅生命已經係完全改變啦，即係嗰種神嘅酒嘅恩膏嘅同在係大到咧係咁嘅程度，所以而家我哋只係藉著呢個皮袋一個開始咗一個啱啱嘅開始啫，嚟緊係會超過我哋所想所求。Yes!